嗱，20題咧，咁啊去到咧就係解一個叫三角方程嘅咯噃。咁啊一開始講咗已知道啦，兩個 cosine theta 就等於一個叫做負開方根3。咁啊 theta 咧就喺呢4個象限都有機會出沒到嘅。咁啊留意翻啦，咁如果你再將個2咧調咗過嚟咧，你就會發現咧其實 cosine theta 咧應該會等於一個叫做負開方根3 over 2嘅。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啊呢一度啦，首先咧第一件事我哋就唔好理個負佢先，我哋咧就純粹就考慮翻就話對於開方根3 over 2 cosine 一隻乜嘢角係會等於一個叫做開方根3 over 2呢一個數值咧？咁我哋呢一度咧就假設啦，假設咧就係一隻角 alpha 為 theta 咧一隻嘅參考角 theta 嘅參考角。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即係講緊乜嘢㗎？就即係話咧，而家我哋將呢個方程咧就演變為乜嘢咧？就係兩個 cosine alpha 呢度兩個 cosine alpha 咧就會係等於開方根3。咁即係講緊 cosine alpha 咧呢一隻參考角咧就會係開方根3 over 2嘅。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啊最後尾啦，你會計到 alpha 係幾多咧？alpha 呢一隻參考角咧應該就會叫做 arccosine一個開方根3 over 2嘅數值嘅。咁啊我哋撳一撳計數機㗎啦噃。首先咧 cosine arccosine 就 shift cosine 呢個掣啦。咁跟住咧你就會出到呢一個嘅符號嘅，然後撳翻開方根3生括弧 over 翻一個叫做2嘅數字，再俾多個括弧佢。OK， 咁啊跟住撳一次執行，你就會發現答案話俾你聽係30嚟嘅，呢度就會係等於30度。咁即係講緊咧，單純考慮翻呢一個開方根3 over 2咧。原來我哋發現 cosine 30度咧就會等於呢一個嘅數值啦。咁我哋而家啦，因為事實上真係要玩負數嘛，咁你留意翻啦。如果 cosine 直角要出到負數嘅話咧，我哋就去翻4個象限去考慮咯。4個象限得唔得先？4個象限嚟講啦，如果 cosine 要出到負數嘅話咧，只有2同埋3呢兩個象限咧先可以做到。就話嗰隻角跌咗落去第2、第3個象限先會做到咧，就係嗰個三角比係呈負數嘅 cosine，得唔得先？咁我哋而家計到咧一隻參考角30度啊嘛，咁即係講緊咧，我哋而家就要喺第2同第3個象限呢一個嘅 x 呢個打橫呢支軸嗰度，我哋分別咧就係順時針同埋逆時針拉一隻價值30度嘅角，30度嘅角，得唔得先？咁我哋咧就留意翻啦。喺呢兩個位置咧，就拉翻隻30度嘅角咧，你就會發現咧，最終 theta 咧嗰兩個數值就會係綠色筆呢兩個嘅位置出現嘅，得唔得先？咁所以啦，我哋就話啦 theta 咧有兩個數值，第一 theta 係可以等於乜嘢㗎？180度 ，OK， 減翻呢一隻叫做30度嘅角，最後尾你會計到係150度嘅，150度嘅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呢一個咧150嘅咯噃。然後第二個或者咯噃，當 theta 如果真係跌咗個第3個象限度嘅時候，咁佢嗰個度數應該要係幾多啊？咁我哋就將 theta 啦等於180度啦，額外加翻一隻參考角30度嘅30度，咁你會計到咧應該會係210度，得唔得先？咁到此為止咧，咁我哋就將呢一個嘅解方程就部分完成咗啦。好，咁啊接住落嚟去到 B part 咯喎。嗱 B part 佢就話啦，如果我哋今次咧個 theta 咧係介乎90至到180度嘅啫，咁啊想你利用翻呢一個條件咧，就去揾翻呢一個嘅數式嘅數值出嚟，得唔得先？呢一個嘅數式嘅數值，咁有冇留意得到？如果 theta 真係要係框死咗喺呢一個範圍裏邊，咁即係講緊乜嘢㗎？theta 咧要係在象限幾啊？應該由90至180應該係得象限2嘅啫，得唔得先？象限2，咁有冇留意到啊？頭先咧其實會發現咧 theta 係有兩個象限都適用噶嘛。如果係要符合翻呢一個嘅方程，你會發現 theta 咧就係150度啦，或者係210度嘅。而210度咧係屬於象限3嘅角，150度第一個答案我哋揾到嘅應該係屬於第二個象限。咁你會發現咧就話，如果我哋配合翻呢一個咁樣嘅條件嘅話咧，就即係講緊乜嘢咧？就即係講緊 theta 咧。我哋就要代做 theta 等於150度落去啦，落去呢一個數式嗰度啦，得唔得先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呢一度第一步咧，就先將呢條數式咧，咁我就咁樣做嘅，就係 sin theta 分之 cosine 270度加 phi 減翻 cosine 呢一個2 theta over 翻一個叫做 sin 360度。
就會等於乜嘢呢？嗱，我哋就對住呢條數式見 θ 代做150落去，咁所以呢一度呢，我哋就會有一個叫做 sin 以150度，OK， 然後 over 翻，好啦，咁呢個數我哋都要做咗少少嘅化簡嘅咯喎。cosine 270加 phi 咧，最後尾會變咗做乜嘢呢？首先270加 phi 咧，佢係屬於一個第四嘅象限。第四象限嘅角嚟嘅，得唔得先？對於第四個象限嚟講，如果你 cos 隻象限4嘅角咧，最終佢會變咗做一隻正數嘅角嘅，正數嘅角嚟嘅，正數嘅數值嚟嘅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啊270加減啦，同埋90度加減 θ 咧嗰個變化咧就係 cosine 要轉做 sin 嘅，得唔得先？咁所以呢一度咧我哋就變咗做正 sin phi， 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啊呢一個搞掂咗個化簡之後咧，咁啊跟住第二 part 嘅咯噃。嗱，第二 part 嚟講咧，照樣減咗先啦。好啦 cosine 2 phi， 咁啊即係講緊乜嘢啊？我哋就會 cosine 咧2乘翻一個叫做150度嘅角，因為頭先咪講過嘅 θ 見 θ 要轉做150度啊嘛，咁我哋將呢個2 phi 咧就變咗做2乘150度嘅噃。好，跟住 over 翻。好啦，做埋化簡先啦。咁首先呢一度咧360度減 phi 咧，其實亦都係屬於第四個象限咧嘅角嚟嘅。對於 sin 嚟講，如果你 sin 隻本身係一個象限4嘅角咧，sin 要轉咗做負嘅，得咪先？會俾一個負數值我哋嘅。而 sin 佢會變咗做乜嘢㗎？需唔需要轉樣咧？就唔需要嘅，因為頭先講過啦，只有270加減或者90度加減一隻角嘅時候咧，sin cosine tangent 先需要轉嗰個嘅樣子嘅啫。咁所以呢一個位置咧，我哋仍然維持原本咧，都係 sin phi。O 唔 OK 先？好啦，咁如果 OK 嘅話咧，咁啊再做埋少少嘅化簡，咁我哋就收工㗎啦噃。sin 150度，撳一撳計數機，計數機會話俾你聽咧，答案就會係0.5嚟嘅。咁所以呢一度咧，我就寫翻0.5 over 翻 sin phi 先。好啦，然後呢兩個負就會變咗做正，負得正啦。好啦，2乘150度即係300啦。咁我哋 cosine 300度咧，其實會係答案都係0.5嚟嘅噃，0.5 over 翻一個叫做 sin phi 嘅角嘅，得唔得先？好啦，咁而家有兩個數，大家分母都叫 sin phi，咁啊分子係0.5啦，加埋佢，最後尾就變咗做1 over 翻 sin phi 嘅，得唔得？到此為止，咁我哋就將 B part 個問題咧都完成埋啦。